平時係瞓主人房㗎，我平時瞓入邊㗎。你做咩瞓咗我個位啊？喂，喊冇用㗎，你解決啦，真係報警嘅就死咁樣搞落去。你叫佢出嚟啦！你叫佢離開佢先啦，我哋執行啲嘢，我哋走㗎啦。係啊，我都唔想打攪你啊！你不如叫佢出嚟，你叫佢走啦。咁多人嚇親佢。嚇親佢受保護動物啊！喂，而家我都好嚇親喎，我想講。係佢嚇親我都承受好多嘢喎。你會嚇親啊？喂，我都嚇親啊！我都嚇親啊！嚇親佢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屌你老母！嚇親佢！邊個嚇親我啊？我平時係瞓住。出嚟啦，唔使啦。出嚟啦！你有冇覺得對我唔住啊？出嚟。